呢個好短嘅，呢個呢，其實就講點樣用個 Premiere Pro 去錄旁白，即係有時你段片啦，咁你中間你可能你啲畫面呢，你未必係用翻畫面個聲嘅，你可能你有啲旁白去講嗰啲講嘢咁樣，咁所以呢，就要識得喺度錄嘢。咁其實撳幾多下掣嘅啫，俾你平時咁啊。例如我呢度打後有段嘢要錄嘅，其實已經打咗段時噶啦，呢度咁啊喺度開始啦。記得就開翻個 Audio Mixer 就喺呢度，咁你自己去 Windows 嗰度揾翻啦。如果你冇咗嘅話，撳完之後呢，例如你想錄喺邊呢，就呢度有個錄音個公掣，呢個粒掣一定要 enable 咗呢個 enable track for recording 呢粒掣，撳着咗佢啦，跟住再撳埋呢粒 record 都未得喎，咁啊撳埋呢粒播放掣呢，咁你再有插咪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開始錄噶啦。咁有時你部電腦未必係淨係得一個audio input devices 嘅，咁你就要去 preference 啦，揾翻嗰個 audio 嘅 hardware， 揀翻你自己真係想用嚟錄嘢嗰張sound卡啦。例如我部 Mac 機呢，咁佢其實佢有其他嘅 built-in 嘅咪，即係本身跟機個咪，咁就但係我有個靚啲嘅USB 咪，咁就咁啊可以試下錄。但我唔知我而家錄緊片呢，仲可唔可以喺度錄音啊？大家好，應該得喎，睇個細友係啦，咁就會錄咗一段聲音喺度啦。呢度係啦，咁就錄到段聲喺度嘅可以。咁呢個就係冇乜特別嘅，就係你望住段片有啲咩要讀，你咪讀咗佢咯，係啦。咁啊，通常都有段稿打咗先嘅，唔會即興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就記得係呢粒掣、呢粒掣同埋呢粒掣三個撳晒，就應該就有錄咗條 track 喺度噶啦，就係咁。